驚喎，真係。係頭先我哋嚟之前其實已經有工作人員講話，小心啲小心一個粉紅色衫嘅人，因為佢不斷喺度嗌緊，喺度嗌，有，但係估唔到係會有埋動作嘅，即係。因為以為佢係女仔，應該都唔會太有攻擊性啊嘛。係啊，好驚啊！同埋原來你好驚嘅時候，你唔識反應㗎。佢哋即刻叫我哋入翻去，咁我好近佢嘅時候，咁佢又好似鬧緊我，指住我，跟住佢就再第一支出嚟預備再抌，跟住原來你驚到係唔識避，你就咁樣呆咗望住佢，我就停咗喺度，好彩佢叫我行咯，嚇死真係好驚。已經係想掉。即係今次第一次試過。我諗以前 OB 宿我見過就係，譬如喺一樓掠口水我見過，但係唔係我。抌嘢啊！譬如有試過做一啲演出，咁啲歌迷好熱情，咁嘅事係啊，咁份禮物咧就抌啲熒光棒啊，唔知係唔係啊？淨係對準我嚟嘅，我唔知，但係有試過嘅。